3月26號啊，星期四啊。咁我嚟到呢度呢係人民南路啊嚇。咁啊呢個大家好熟悉嘅羅湖村啊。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頻道，訂閱我嘅頻道啊。前邊呢係有維也納酒店嘅呢度啊。講多次，呢條係人民南路，轉入嚟先。榨汁嗰啲啊，咁啊啲生果鋪啊啲咁樣啦。嗱前邊呢度咧就係有間酒店嘅麗豐，有茶餐廳啦呢度嚇。呢啲係咩？啲籃啊嗰啲啊，買。呢啲啊便利店啦嚇，我呢啲係榨汁嗰啲啊。大雪菠蘿。嗱呢間酒店啊，酒店嘅入口啊，小碗菜啊。都有人食嘅呢啲嚇。咁啊簡簡單單有一餐啊嚇。呢啲啊平民生活咯就係咁樣啊，有埋價錢啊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呢間係沙園小吃啊，呢間嚇。咁啊睇下裏邊有價錢喎都話。大家睇下啲價錢啦，盡量睇啊嚇。好，我哋又出翻去呢度。哇！呢度係咪？哇！好香我都有。無骨鳳爪啊！我啲係咪豬腳飯嗰啲咁啊？隔水蒸雞，哇！呢檔近女檔係咪啊？都係咪呢一間隔水蒸雞咧？都多人買喎，見到都話。睇下知咩價錢？这是65一只是吧？对对。呢啲係咪逐隻㗎？呢啲逐隻嘅喎。全部養足140日，當日即湯即蒸，原汁原味，搭配埋新鮮嘅五指毛頭一齊蒸，真係好正㗎！埋嚟睇，埋嚟揀，正宗嘅湛江隔水蒸雞。採用湛江走地雞同家雞嚟蒸，全部養足140日，當日即湯即蒸，原汁原味，搭配埋新鮮嘅五指毛頭一齊蒸，真係好正㗎！雞雜喎，埋嚟睇， 10蚊一份喎，唔知幾大份啊！正宗嘅湛江隔水蒸雞，好，繼續啦，我哋向前行先。走地雞同家雞嚟蒸，全部嗱呢一邊咧， 140日，當日即湯即蒸，原汁原味。嗱呢度係有嗰啲乜杭州咩小籠包嗰啲啊嘛，嗰陣時好似有食過喎呢間。嗱因為咁樣啊，都擺晒啲凳出嚟啦嚇。嗱呢度咧有肉粥啊嚇，哇大閘蟹嗰啲啊，生蠔應該嚇。咁啊有啲兩餸飯啊，永和啊，咁啊燒味店都有啊。睇先呢一度，咁有啲包點喎呢度嚇。我見好似有豆腐花添喎，好繼續。呢係糯米啊，呢係甜㗎嘛，蓮藕嚟嘅。咁啊，隔離有檔手撕雞。好，繼續向前。呢度都有啲小販檔喺度啊！重慶小麵啊！呢啲有燒烤嘅嘢喎，呢啲係咪啲蠔嗰啲咁啊？一隻10蚊。好，呢度雲吞呢個。有飯食嘅呢度係嘛？
沒什麼短毛吧？嚇？沒什麼短毛吧？咁你有啲出入口㗎嚇，啲住宅嚟嘅呢啲嚇。好，呢啲啦嚇，有按摩啊嚇，有美甲啊，養髮都有啊。前面有嗰啲咩粵菜館啊。呢啲係潮州啊，老鵝嗰啲啊，42蚊一斤啊，獅頭鵝啊，燒肉，不過見到都好似有啲驚喎，真係係咪？呢一間啊，所以時生意咧要老實啊，呢間我成日都記得啊。嗱買咧就記得成隻買，唔好斬啊嚇，即係買呢啲啊。咁其實有時咧揀啲商譽好嘅店咧就會好啲咯。譬如佢呃我一次，我就唔會俾佢呃第二次噶啦。呢手打牛肉丸喎，咁啊嗰邊都整緊喎呢度，哇！真係好似係咪喺度切緊啊？呢啲啊真係。好，有生果檔。嗱呢度前邊咧係有兩間嗰啲平民超市嘅。嗱呢條側邊咧，嗱都有啲橫街㗎，如果大家行嘅話。嗱呢度又有檔雞檔啊！嗱我純粹拍攝，我就唔買嘅，我真係淨係行下街嘅啫，即係了解下即係而家啲即係當地啊嗰啲民生嘅啫。超市呢間，嗱其實佢對面都有間超市嘅，嗱又係有燒味檔嘅。好，入去超市影個環境啦，因為都好似好少話上嚟影嘅，咁啊有梯級嘅，大家小心。咁我想影一影個環境咧，俾大家知道呢啲平民超市咧嗰啲格局係點樣嘅。一入嚟有生果啦嚇，呢啲係收銀啦嚇。咁其實企喺度都可以影晒㗎啦，都唔差㗎，大嘅都嚇。咁啊呢啲原居民喺度買餸嘅地方啊。咁好少入嚟影嘅，咁啊入嚟影下。因為有時我都會喺度買餸嘅，即係買下啲蔬果啊嘛。如果啱價錢又會買咯。好，咁啊呢度出翻去啦。好，繼續向前行先。咁我哋出翻去再影。好，我哋行翻出嚟啊嚇，周圍環境先。咁頭先講咗啦，呢度都有間超市嘅。咁同埋呢度咧。有一間賣燒味老鵝嗰啲啊，有啲鵝肉啊，影下先。哇！呢度好大隻嗰啲鵝，哇！有價錢㗎。嗱都有雞賣喎，原來嚇。咁啊有啲價錢啊，自己睇下。好，我哋直行入去先。呢度有超市嘅。我入咗去先，都好多人買緊嘢咯。嗱呢度有生果啊咁啊，環境就係咁樣喎。係咯，咁我行呢度咯。嗱對面環境係咁。嗱呢間超市咧原來係叫福半啊嚇。頭先嗰間啊，咁而家我企咗喺對面啊。落翻去先，呢度行路咧要小心啲，因為地下有啲濕滑啊。對面有啲牛雜喎，啲咁樣喎。對面有嘢影，影下先。呢啲又係湛江，係咪蒸？即係蒸嗰啲雞啊！冇食餸俾你都冇用。哇！真係好多喎，真係。一味十足，85，呢個58一隻。呢啲又係獅頭鵝啊！呢啲啊。姐姐你買人哋冰鮮嘅有。係啊，牛雜喺度。好，
涼拌啊呢堆。啊呢個啲包點啊嗰類啊。係又係有雞啊！真係度度賣雞喎，真係。37蚊打魚蛋。要不然姐姐看一下咯。燒肉啊嗰啲咁啊，生果鋪。咁啊呢度就係咁樣，周圍環境。好，轉下嗰邊先。咁啊側邊有啲巷仔嘅嚇，有啲炒粉麵嘅。嗱呢度咧，嗰邊有果園雞啊，見到啊。嗱呢度巷仔，行下啲巷仔先，因為呢度有間炒粉麵都幾好食嘅。咁啊10零蚊好平嘅咯，行過嚟。不過就唔食啦，因為都食飽嘅嘢。呢度有剪髮喎，幾多錢啊？呢度啊，影下呢度剪髮先啦嚇。咁啊呢度就要30蚊啊，呢啲位啊，即係如果去遠少少就會平啲啦。嗱呢啲係涼拌啊呢啲啊，有賣價錢嘅，有埋啲豬耳添啊。哦，前邊又係有檔雞檔嘅，哦賣啲薑嗰啲係咪？環境就咁啦嚇，咁啊有時環境都好緊要嘅都嚇。好，轉過嚟先。其實我想影件粉麵檔嘅喺前邊嘅。嗱呢度咧係賣啲牛肉啊啲咁樣嘅喎，係咪牛雜嗰類咧？牛丸咯。嗱呢度有牛雜嘅添喎，呢度可以揀嘅自己咯。嗱呢啲啊，係咪熟晒定係點咧？仲要翻去整定點咧？呢啲啊都要咁樣嘅，有人買㗎呢個啊。價錢睇影唔影到先？呢度價錢喺呢度。哦唔係喎，呢啲係牛雜就75蚊斤啊，咁有粉麵嘅。好，我哋轉過嚟，咁我想講話呢一間粉麵。不過呢啲時候就夜晚好多人買嘅，嗰次我夜晚過嚟咧就多，即係而家呢啲時候咧就唔係咁多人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啲價錢啦。咁啊12蚊係咪最平呢啲咁嘅粉麵嗰啲咁樣啦嚇？咁啊環境就係咁噶啦。好，我哋沿途行翻出去啦。咁啊，呢條羅湖村啦，呢條街啊買餸啊，咁啊有啲平民嘅超市咁樣。而家我都少行咗咯。以前行呢度咧都會喺啲平民超市裏邊買下啲蔬果噶，而家就少啦。喺呢度賣啲銀器嗰啲啊，都幾靚係咪咧？啱就可以買啦，咁自己衡量啊嚇，即係平平地我覺得可以嘅。咁啊，因為呢啲好似少數民族唔知真定假啊，着晒衫咁樣。咁有時買嘢都係啊，如果自己有適合嘅價錢合理嘅，冇乜所謂。咁啊，我純粹拍嘢。而家我基本上都冇乜購買肉啊都話。嗱，你睇呢啲馬蹄啊，呢啲啊批馬蹄喺度。嗱，前面都有好多小販檔啊嚇。呢個咩？豆腐花，3蚊一碗咯。出嚟做小生意真係。嗱呢啲啊，有粽賣添喎，10蚊3隻啊呢啲咁啊。好食喎佢哋話。唔知咩就咁多嘢買。嗰度大樹菠蘿，呢度咧馬蹄，哇呢度批馬蹄我中意啊。同埋嗰啲茄都 OK 喎啲啊，我呢度12喎佢，唔知幾多錢斤啊？好，繼續啊！好，沿途啊，一路行翻出去啊！又係燒味店啊，獅頭鵝。呢啲係兩餸飯嘅啲啊，好，我哋過嚟睇下呢度先。
烤蠔啊，58蚊一打，有啲108蚊一打。咁啊，大家質素唔同應該嚇，好似呢度我有得揀嘅係咪啊？今日順道，我哋拍一拍嘢。我個嗰度批馬蹄喎，咁得意。嗱呢檔咧有檔烤蠔喺度喎，55蚊啊，12隻啊。頭先講啦嚇，呢度啊擺晒檔口食嘢啊，個個都喺度批馬蹄啊。嗱呢個啊，咦呢個係咪嗰個老闆啊？因為有時喺視頻都見到佢嘅，係喎拍緊喎，係咯，係咪生招牌啊呢個？嚇，因為我好似睇微信我都有見過佢嘅，路經呢度啊。咁佢自己都有拍視頻嘅呢個女仔啊。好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啦，走啦。我又中意踎喺度嘅，唔知點解。佢踎喺度係咪真係好舒服咧？我就唔踎得啦，踎喺度我就覺得好辛苦啦。嗱頭先嗰檔嘢揾個當佢老闆啦，咁啊做生招牌都幾好嘅，咁有時就係咁嘅。好似頭先我見佢，我都拍多兩下，所以有時就係咁樣嘅啦，即係做生意嘅嘢各出奇謀啊！咁啊當然要啲嘢靚啦，同埋去賣雞嘅嗰啲，如果啲嘢靚嗰啲人咪翻轉頭咯，又可以啊！好，我哋出到嚟前邊就係人民南路啦。好，我哋行翻出嚟啦嚇，哇！小心電動車啊！啊，基本上周圍都係電動車啊嚇。咁我拍埋呢條人民南路。咁前面咧就係維也納酒店噶啦，咁啊大家都好熟悉噶啦。嗱呢一度我想講咧就係京湖肉菜街市啊。咁你其中一個出入口，咁頭先話嗰個咩杭州小籠包嗰邊側邊咧都有個出入口噶。咁啊前面都有啲係包點賣啦呢啲啊。咁咪係咯，隔離呢個就係維也納酒店。嗱前邊又有檔雞檔喎呢個。真係好多嘢。咁啊有呢啲係咪茶餐廳啊？咁啊亦都有啲快餐嗰度啊。呢度有啲咩咧？睇下先。有啲點，即係包點嗰類嗰啲啊。包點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呢度先。又係有雞賣嘅。隔離有間地產鋪係咪？呢間係咪中原？係呢間中原嘅呢間，都好耐啦都嚇。嗱呢度咧打橫一條叫羅湖街啊。嗱其實咧我哋見到對面啊，對面就係人民南站啊，對面啊。咁啊9號線嘅。咁我呢條片拍到呢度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啦，留言俾 like 啊，未訂閱記得訂閱啊，好。咁我哋行路翻去羅湖口岸啦，最後多謝大家收睇。